今日咧就會介紹呢個微影出嘅迪士尼線1:120模型啦。咁呢架車咧就有啲特別嘅，就因為佢係一架係整咗全卡嘅模型嚟㗎啦。咁即係例如我之前買過嗰啲呢兩架就係我之前買過嗰啲微影列車嚟嘅。咁佢就唔係整晒全卡咧，就係短好多嘅。咁我哋咧就首先開咗呢個全卡呢個，你睇下先啦。好，咁呢個就係呢個迪士尼線 M Train，呢隻就係全卡版嚟啦。好，咁首先就睇咗呢架車先啦。咁佢呢架車咧就係比較重少少嘅。咁因為佢呢個就係全用合金嚟做㗎啦，咁同埋咧，佢呢隻短版咧就睇落就爭好遠嘅。佢哋兩架都係得3個門啦，不過其實呢隻迪士尼線咧，佢本身就係應該得3個門嘅啫。不過呢隻東鐵線 R Train 咧，佢本身就有5隻門，咁縮短咗就變咗3隻門啦。咁佢哋微影縮短咧都係有原因嘅，就好多鐵路迷都有講過話想整多啲呢啲微影嘅全卡版模型啦。咁呢個就係呢隻全卡版嘅，同埋仲有呢隻 KTT 都係嘅，KTT 都係全卡版嚟嘅。咁呢隻咧就係縮短版嚟㗎啦。咁大家應該睇到嗰個分別嘅個長度。好，咁呢個長咗呢隻版本，咁又同呢隻有咩分別咧？除咗個樣之外，咁佢其實呢隻係貴咗嘅。佢而家就賣緊198蚊一卡，咁呢隻咧就只係會正常就賣128至138蚊嘅。因為佢個車卡長咗啦，所以佢嗰個價錢都會高咗嘅。同埋第二個今次呢個價錢高咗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係同呢個迪士尼授權啦，所以咁佢就都會再貴翻少少㗎啦。咁佢呢架車咧，頭先講過就係全用合金嚟整嘅。咁我哋就對比翻呢個1:87呢架。咁呢隻咧就係塑膠嘅，咁佢車身咧係比較輕啲嘅。如果同呢隻嚟比嘅話，同埋呢隻都大少少嘅。咁呢兩隻有咩分別咧？除咗 size 之外，咁首先就係嗰個入邊啦。呢架車入邊咧係做晒嗰啲扶手啊、凳啊嗰啲嘢嘅。咁因為呢個咧，佢個車廂咧就比較窄少少，同再細少少啦，所以佢啲扶手就整唔到嘅。所以如果係想要做到有少少比較真啲咧，就最好買翻個1:87。咁我呢隻就只係擺住喺度嘅啫，即係之前買嗰隻。咁第二隻就大家應該喺 MTL eStore 見過，就大概5000蚊啦嗰隻。咁佢嗰隻就係幾貴嘅，講真。不過佢其實嗰隻就有埋摩打啦、車頭燈啦、車廂入邊嘅燈，同埋有埋呢個摩打聲啊，同埋廣播嘅。所以其實5000蚊係，如果買呢架車嘅話就係好抵嘅。不過5000蚊我就應該唔會買啦，因為我其實玩開 N scale，咁我就唔想再開始玩豪 scale。不過豪 scale 一卡嘅話就係咁樣噶啦。咁我呢度一卡就大概880蚊度啦。咁佢係真係做得幾好嘅呢度。不過同翻呢隻嚟比啦，呢隻就係細少少，咁就可以買多少少，因為佢其實係真係平好多嘅。呢隻就最終呢隻係198啦，跟住佢其實都係睇落就得個 size 有少少唔同嘅啫。嗱，咁我哋就去睇下
佢個盒先。好，咁佢呢個就係佢個盒啦。咁佢個盒咧同之前嗰啲啦，即係呢個 KTT 啦。佢呢個雖然都係呢個冇縮短到，不過佢都係短少少嘅，因為佢車身本身係短少少啦 KTT。不過就係同我呢啲舊啲嘅縮短版咧，就爭好遠啦。咁就再睇下佢呢兩隻啦。咁我就係比較鍾意呢隻多啲嘅，因為佢其實成架車咁樣整就整到好真啦。不過呢隻縮短版我就覺得比較似玩具多過模型啦。大家可以睇下，睇下有冇分別。睇埋個黃頭。好啦，咁呢個就係呢個1:120嘅迪士尼線啦。咁再嚟睇下呢個1:87同1:120車頭，兩個都差唔多嘅。好，咁呢個就係呢個迪士尼線嘅1:120模型啦。咁我之後呢，就仲會介紹埋呢個高輪機會站，同埋仲會介紹呢個山形新幹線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睇嗰啲嘅話呢，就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咁我哋下條片見，拜拜。本日もサフィール踊り子をご利用くださいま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